大家好，我係香水上癮。咁今日會講下一支小眾嘅沙龍香水，就係 Naomi Guscioy 嘅 Eau de Cire。咁輕輕講下呢一個 brand 嘅背景先啦。Naomi Guscioy 其實係一個澳洲籍嘅女 designer 咧，喺法國度創立嘅一個做一啲高頂帽嘅一個牌子啦。咁喺2012年咧，先係創立咗一條香水線。咁到依家都係得6支香水嘅啫。個品牌風格係偏向於藝術 feel 啲啦，同埋有少少暗黑嘅元素嘅。咁講下點解會入手呢一支香啦。咁其實都係同大家一樣嘅啫，俾好多香水大佬燒到啦，話玩 niche 咧一定要知呢一個牌子，話支都係勁撚正，全部都係好 unique。咁點解會揀呢一支香咧？就因為個調香師咧就係我嘅偶像啦，Richard Ford 係一個做一啲焚香啊東方嘢好勁嘅一個大師。好，入正題講翻支香水先。首先要講下個包裝同埋個香水樽先。個包裝就係一個好普通嘅紙盒啦，跟住另外香水樽咧就係玩呢個極簡路線啦。咁就咁配一張好簡單嘅貼紙，成個樽咧都係好輕飄飄嘅，跟住個蓋亦都係好膠啦。講真，呢一個價位嚟計咧，呢個 package 同埋呢個香水樽咧都係唔合格嘅。不過唔緊要，香水最緊要都係個味。咁呢支香水個中文名咧就叫金色後宮啦。咁其實佢嘅靈感係嚟自一啲阿拉伯嘅國家嘅一啲金碧輝煌嘅宮殿啦。咁我會話佢係一支美食調嘅作品，一支果香蜜糖味嘅煙草。一開始噴出嚟咧就係一啲好 tropical 嘅果香啦。入邊嗰個芒果啊、菠蘿啊、椰子味啊，都可以好明顯咁聞到啦。再加埋一啲好勁嘅煙草味啦，個前調同埋一啲 rum 酒嘅味啦。咁成個前調咧，個芒果味其實係最出嘅。佢唔係一啲好 fresh 嘅芒果，亦都唔係一啲好似一啲芒果糖嗰啲化工嗰啲味。而係一啲咧，好似咧熟到就係爛嗰種果肉嗰啲味，咁慢慢到咗中後調啦，個芒果味啊，就同埋個煙味啊，就會慢慢散走啦。跟住嗰個蜜糖味啊，同埋嗰個vanilla味啊，就出嚟啦。成個味咧會越嚟越厚身啦，同埋越嚟越甜嘅。咁呢支香俾我嘅感覺咧，就好似去咗一啲阿拉伯國家嗰度度假咁樣啦。飲緊一杯 Pina Colada， 跟住食住水煙，煙霧彌漫，好 chill 嗰個 vibe 咁樣。好，嚟到上癮 rating 嘅時間，我覺得呢支嘢係好聞高質嘅，調香同埋用料都好好，感覺啲成本係去晒本身嗰個氣味嗰度，同我預料中嘅味差唔多，冇失望，亦都冇乜驚喜。成個味好有層次啦，前調好 fruity， 後調係好 warm 嘅 smoky 嘅蜜糖味。如果後調少啲甜咧，會仲正，所以氣味上我會俾4粒星。好，獨特性方面，市場上其實有好多呢啲咁嘅美食調嘅煙草香啦，但係如果溝埋芒果嘅就真係好少。其實佢個味有啲似亞熱帶版嘅 Serge Lutens 嘅 Shaggy， 所以獨特性我會俾4粒星。到實穿性方面，成個味係偏厚重同埋暖，我覺得啱冬天用多啲，所以呢度我會俾3粒星。好，到咗我好重視嘅表現力方面，擴香勁，留香都勁。噴4到5下左右咧，都可以 keep 到8到10個鐘，所以 performance 方面我會俾4粒星。價錢方面5粒星，官方價錢咧180歐，都係得50 ml 咧，其實都幾撚貴嘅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對呢一個牌子咧有咩意見，或者覺得邊一支咧仲更加之正嘅，歡迎留言話我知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